開始。Greg，好，我快啲講。等陣1、2，等陣。咁呢張油咧 Journey On 咧就係 Gary Young 咧喺2012年定something like that 啦嚇 ，exactly 年份我唔記得咗啦。咁佢咧就想搞個Peace Caravan 喺中東嗰度咧，就要求停火㗎，因為嗰時打仗打得好狠。咁你知嗰度成日都打㗎啦，其實。咁佢咧就因為佢成日去中東揾乳香啊，1992年開始咧就第一次咧去到澳曼嗰度咧去揾 Sacred Frankincense。之前咧就去揾 frankincense，咁點解咧？因為乳香喺聖經裏邊咧，係佔咗一個好重要嘅席位啦。大家知唔知道乳香同耶穌嘅故仔㗎？唔知嘅。OK，咁大家知唔知邊個係耶穌啊？知嘅係咪 ？OK， 即係我唔可以 assume 人都知邊個係耶穌㗎嘛。咁耶穌出世嘅時候咧，就據說咧喺聖經裏邊記載咧，就係有三個有啲人叫智者，有啲人叫皇帝，有啲人叫咩嘅三位人咧。就跟住嗰一粒星就去到揾耶穌出咗世嗰個地方，就帶咗3樣嘢送俾佢哋嘅，帶3樣嘢送俾佢嘅。一樣就係喺根據聖經記載咧，就係乳香、沒藥同埋金 （frankincense, gold and myrrh）。咁啊送咗呢3樣嘢俾佢。咁呢3樣嘢咧 ，supposedly 就係當時最珍貴嘅嘢嚟㗎啦。咁乳香、沒藥、金喺中東咧，亦都係一啲好珍貴嘅，佢哋叫藥材啦，其實。咁亦都係啲樹度嚟嘅咁 Gary 嗰時已經有 myrrh 㗎，咁佢成日想揾 frankincense，想揾乳香，咁亦都想知道究竟乳香有咁多種唔同嘅 species， 邊一種先至係當時送俾耶穌嘅咧？咁喺2009年度啦，唔係 sorry， 1991年定1990年咧 ，BBC 咧就做咗個 documentary， 就去 trace 嗰個 frankincense trail， 就 trace 下究竟耶穌嗰個乳香喺邊度嚟嘅？咁佢哋就 trace 到咧，其實咧喺澳曼嗰個乳香咧，就係當時送俾耶穌嗰隻乳香啦。咁 Gary 睇咗嗰個 documentary 之後咧，都根據佢自己 research 咧，就去咗澳曼揾真嘅 Sacred Frankincense。咁佢其實喺中東國家咧，去過索馬里啊、非洲，因為北非同埋沙地阿拉伯同埋澳曼嗰橛嗰個 Gulf of Arabia 嚟嗰啲嘢咧，嗰度全部都有乳香樹嘅。喺印度亦都有，咁佢好想知道究竟唔同嘅乳香 species 有咩分別啊咁佢後來咧就講咁長嘅，點解我講 back end story 添？唔緊要。咁咧佢發現咧乳香咧其實得2種咧係當地人愛嚟醫癌症。咁其實喺好早之前佢未有自己嘅乳香咧，已經研究精油嘅時候咧就攞咗啲乳香翻去佢嘅 clinic。其實佢1980幾年開始咧，佢自己喺加州同埋喺墨西哥咧都有個 clinic。去醫一啲病人嘅，咁亦都佢曾經試過有一啲，通常佢哋醫一啲絕症嘅，即係醫生醫唔到啊，嗰啲人就死啊，咁啊等啲人帶去佢嗰度睇下佢救唔救到啦咁所以既然係絕症嘅，嗰啲人乜都肯試，咁佢亦都救翻好多人嘅，咁佢其實佢嘅 business 係咁樣開始嘅，咁佢試過咧，我親眼見過嗰啲相啊，佢試過咧將 frankincense 打落去一個人個癌症細胞嗰度，佢個頸淋巴癌個頸個癌症好大，係咁大嚿 ，OK？ 咁我見過啲 before and after 嘅相，咁佢話佢自己寫翻咧就係話佢一路打嗰個，因為嗰人死㗎啦，反正都係，咁啊打 frankincense 落去個癌細胞度，竟然咁樣打咗，第一日打已經見到佢個癌症唔再生啦，因為佢好 aggressive 嘅原本，第一日打已經開始見到癌症唔再生啦。咁跟住如是者咧就一路睇住個癌症越嚟越細，直至到有一日成個癌細胞跌咗出嚟咯 ，away from the body。咁跟住嗰人係 recover。我嘅手機裏面有相嘅，咁但係呢樣嘢咧就非常 non-compliant 嘅，咁所以我哋唔講嘅。咁不過 Gary 都死咗啦，咁亦都係好耐以前發生嘅事啦。咁 anyway， 咁所以佢就致力一定要揾到真正嘅乳香。所以咧就引致佢去1992年開始就周圍每個國家咧去揾，亦都去揾當地嗰啲人問佢點樣收割啲乳香啊，諸如此類啊咁啦。佢因為喺中東國家咁多年咧，佢去過一啲好危險嘅地方，而嗰啲地方咧係佢要攞 permit 啊，嗰啲人要揸晒啲槍去接佢機，跟住護航咁樣俾佢入去索馬利亞或者中東喺
嗰個 Frankincense Trail 嗰度有一啲位咧，我有個 video 講嘅，有啲位咧直情係好危險俾人入。咁佢亦都入去嗰度揾嗰啲樹啊，因為嗰啲樹淨喺嗰度先有種。咁所以佢經歷過一啲咁危險，佢搭嗰啲飛機有子彈窿，咁有細相，咁佢經歷過啲人打仗，咁佢因為咁想幫個世界嘅人咧，就好希望可以要求佢停火。咁所以喺2011年嘅時候咧，佢就想搞一個叫 Peace Caravan 嘅嘢，就由澳門嗰度下邊開始行到上去 Jordan Petra， 就揾一啲落河咁樣啦嚇，咁就約我哋啲會員一齊去行咁佢搞咗好多後來做咗好多嘢啊，揾咗達賴喇嘛，又揾咗一啲中東唔同國家嘅學生去做一啲spokespeople， 咁就話為咗下一代我哋真係唔可以再打仗㗎啦咁後來搞咗2-3年。終於係搞唔成功嘅，因為太危險，公司啲 executive 唔俾佢做咯，咁所以後來佢 cancel 咗。咁為咗呢件 Peace Caravan 呢件事咧，佢咧就設計咗 Journey On 同埋另外一樽精油咧就叫 Sacred Angel。咁 Journey On 咧就係我哋有3個唔同嘅 blend 佢溝埋一齊嘅，再加咗3個精油。咁呢3個 blend 咧，第一個咧就係 Dreamcatcher。Dreamcatcher 咧就幫助我哋去追我哋嘅夢啦。每一個人其實都有佢嘅夢想嘅。好多人咧就有人話咩冇夢想，人冇夢想等於條鹹魚一樣啦，同鹹魚冇分別。咁每個人其實都有佢嘅夢想，每一個人嚟到呢個世界咧都有佢嘅 purpose。多數呢個 purpose 咧都係去 serve 其他人嘅咁。咁第一個就係 Dreamcatcher 啦，希望大家可以去追，想有個夢想去追佢夢想咯。咁第二支油咧就係 motivation， 咁你冇 motivation 就好難追夢想啦。第三支就 immune power。咁我 immune power 呢支精油咧都好 powerful 嘅，咁我相信其實如果你追夢想嘅時候咧，通常都唔使點瞓啦嚇，咁又好容易病啦嚇，好似我哋而家咁啦，咁所以咧就要靠 immune power 啦咁呢3支油之外咧，佢裏邊再加咗 cobaiba 同 peppermint， 咁 cobaiba 同 peppermint 都係 magnifier 嚟嘅，都係一啲精油嘅 magnifier， 咁所以佢就再將呢3個精油溝埋一齊之後，再將佢 magnify， 咁就點 journey on 咧就去 journey 啊嘛，咁你就要 journey 去揾你嘅夢想同埋去追尋你嘅夢想啦，咁呢支精油咧就係幫助大家咧去追尋你嘅夢想嘅咁啦，就係咁啦。講完有冇問題問？我未聽過。柴邊嘅咧？喂，睇咩用啊？呢個問題問得非常好。係啦，咁有人問咧點樣用同埋搽邊啦？咁通常咧我就求其嘅，咁咧就求其咧呢樽都辣辣地嘅，因為佢有immune power。咁咧好香喎呢樽。咁咧，我通常咧就求其啦，咁滴出嚟咧，咁我哋食嘅。咁我通常就求其搽啦，呢樽辣嘅咧，我就搽喺啲咁嘅手啊，咁或者咧就邊咧，即係滴喺頭頂就得嘅。咁樣啦，就係咁，好簡單咧，中意搽頭品就得。你中意愛嚟擴香就得，不過擴香啲人可能會覺得有啲咖喱味嘅，係啦。等大家試下。Thank you. Frankincense。係啦。沒藥就係 myrrh。咁其實咧又講啊？係啊，好繼續講。我講多1分鐘，講多1分鐘。因為咧 Gary 睇啦，佢去咗埃及，跟咗一個精油專家研究精油嘅。咁嗰個埃及嗰個精油專家咧出好多文獻。咁佢去到埃及咧，因為佢識得呢個人咧，佢俾佢入咗去埃及一啲鎖住嘅書嗰度抄嗰啲書。咁佢根據佢自己抄到咧，其實 frankincense gold and myrrh，gold 唔係真嘅金，因為當時咧原來嗰個語言咧叫咗其中一個精油叫做 liquid gold。咁佢根據佢嘅研究咧，就係喺以色列一種植物叫做 Gilead Balm of Gilead 嘅樹嘅精油嚟嘅。咁所以其實我哋咧喺以色列有一個 cooperative farm， 好細個，我自己都去過。嗰個 farm 咧係種 Balm of Gilead， 而 Balm of Gilead 其實幾乎絕種嘅，就係嗰個 farm 個 partner 同我哋救翻，即係佢自己又係好中意 study Balm of Gilead， 因為佢又係研究聖經嘅，咁佢就救翻咗 Balm of Gilead。而家喺以色列咧有個農場係種 Balm of Gilead 嘅，咁我哋嘅 root and wings 裏邊係有 Balm of Gilead 嘅，係啦，就係咁。Thank you. Thank you. 你冇聽過冇喎，我唔知裏面有咩。我頭先啱啱 Google 嘅啫，我揾到你嗰個你知我好快嘅咧。G Power 啊，係啊，聽過少少，聽過少少。G Power。